大家好，歡迎收睇大人行嘅，我係宅 Sir Carry 啊。作為大人行2022年第一條片啊，我希望教識大家以下呢個軟件嘅，我覺得係人生必學10大技能之一啊。唔使擔心嘅，我會一步一步慢慢咁教大家。若果你覺得慢嘅時候呢，就自己去跳住去啦。同時間呢，我喺 Facebook 嗰度呢會開一個群組啊，咁大家記住加入去啦。裏邊會有功課俾大家啦，記住要交功課啦。如果大家有啲新嘅技能想分享嘅時候呢，亦都可以喺嗰度留言嘅喎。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片啦。Sir， 做緊啲咩啊？我喺度畫緊呢個立體圖啊！嗱，呢一隻咧就叫做一點透視圖，係畫立體圖嘅基本入門嚟嘅喎。有冇興趣學啊？冇。夠坦白，但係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好難啦，好似要好專業喎。我本身畫畫真係唔叻啊。畫立體圖啊，或者畫畫的而且確係需要學習嘅。咁但係日常生活中，你睇下你唔係一個平面嚟噶嘛，玲瓏浮凸噶嘛。特別好似產品咁啦，每次推出市場嘅時候咧，其實一定要經過立體圖啦，甚至乎而家係 3D 打印嘅，咁所以立體係好重要嘅。不如咁樣考下咁多位觀眾，或者考下 Sylvia。而家咁樣一白紙啦，我畫張圖，再經由 Sylvia 即講俾大家 ，Sylvia 就可以另埋邊先去補妝先啦。好快，其實我畫咗幾筆嘢落去嘅啫，咁而家有請我哋嘅 Sylvia 出嚟啦。咁多位觀眾可以而家咧有筆就攞筆啦，冇嘅時候咧就可以想像下究竟 Sylvia 講出嚟嘅嘢係咪我呢張圖嘅嘢啦。好，而家交俾你啦。隔住電話嘅而家你係 OK， 好啦，大家首先咧畫個正方形先。正方形咧嘅，我可唔可以？唔可以，唔可以。正方形，然之後咧正方形，我望住正方形嘅左上角咧，係有缺口嘅正方形嚟嘅，然後咧喺有缺口嗰個正方形嘅嗰個角落頭有粒星星，係五角星。然後咧喺嗰個正方形，我望住正方形嘅左下角有個三角形，三角形嘅尖尖咧係向上嘅。然後啦喺正方形嘅右下角有個圓圈。正方形嘅右上角有一個好似想暈嘅符號，係圓圈咁樣。好，夠鐘啦。頭先呢個遊戲咧，其實基本上日日喺度發生緊嘅。究竟係啲咩咧？例如你入咗屋嘅時候咧，你就會同你嘅設計師經過電話嗰度咧就溝通啦。喂，我想個窗台點點點，我想地下乜乜磚嘅時候，你會認為自己所講嘅係好清楚，但係人哋聽出嚟咧係絕對係另外一回事嘅。簡單如一張圖啦，請 Sylvia 反翻轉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其實差咗好多嘢嘅。首先呢個係你嘅正方形啊，定係佢嘅正方形啊？你就好難經過個口去講出嚟。咁所以畫圖係非常之重要噶。咁喺而家呢個系列咧，我哋就會教大家點樣用電腦好輕鬆咁立體繪圖啦。記住呢個軟件首先係普通嘅電腦用得噶啦。我知道咧，立體圖普遍都係用喺室內設計啦，同埋產品設計嘅喎。澤 Sir，今日我哋用啲咩軟件啊？呢個軟件名咧叫做 SketchUp 啦。咁喺外國咧唔單止用喺產品上面嘅，喺教育咧用咗好多年噶啦。咁而家咧即刻同大家講下呢個軟件嘅歷史先。SketchUp 喺1999年之前研發推出。得獎之後被 Google 收購咗，經 Google 嘅發展同埋改進咧 ，SketchUp 免費推出咗市場。到2013年就由美國天寶公司獨立發展。就算佢而家咧已經唔再叫做 Google SketchUp 啊，佢裡面嘅嘢都同 Google 息息相關。首先可以利用 Google 倉庫下載超龐大嘅模型，意思咧即係話唔需要一筆一筆畫所有嘅嘢啊。例如你想要張台或者要張床或者要個梳化嘅話咧，可以直接喺 Google 呢個倉庫咧下載擺入你嗰個模型裏邊噶。仲有一樣嘢啦，就係講緊 SketchUp 嘅彈性好強啊，佢可以加入好多唔同嘅 plugin 啊，好似 V-Ray 啊。咁呢咁複雜嘅咧，我之後再講俾大家聽啦。室內設計啦、產品設計啦、平面設計咧，都需要畫好多嘅圖嘅。由以往我哋畫平面圖咧，到今時今日啦，立體圖啦，變得係基本需要嘅咯。睇翻佢嘅理念啦，佢係有別於一般嘅立體繪圖嘅軟件㗎。因為佢嘅設計者咧，好期待大家可以專注喺你嘅設計啦同埋創意上面。咁澤 Sir 啊，我哋需唔需要識畫畫啦，或者畫2點透視圖、3點透視圖先可以用呢個軟件㗎？正如頭先所講啦，呢個軟件咧，你只要專心去做你嘅設計，個軟件本身咧就會幫你出到唔同嘅透視圖㗎啦。咁而家即刻教大家點樣用啦。
首先教大家點樣去 download 呢個 SketchUp 啦。喺 Google 呢版度咧打 SketchUp Mate 啦，之前打過啦，撳入去。當然可以去翻官方網站啦，嗰度咧就好似下載呢個 SketchUp 免費版啦，有試用期啦，亦都有一個網上版嘅。嗱，呢個就係試用 SketchUp 啦，亦都有一個網上版嘅。咁另外一個咧就講緊可以咧就 download 翻以前嘅 version， 有人哋放出嚟嘅，就叫 SketchUp Mate 2017啦。好，我 click 入呢度先，跟住呢度撳入去，跟住咧就去選擇下載啦。OK， 撳完下載啦，稍等完之後咧就可以去翻你下載嘅位置。好啦，去你 download 嘅位置嗰度，跟住咧就會見到 SketchUp Mate 啦。Double click 入去 ，OK， 撳 Yes 啦，跟住咧就等佢 load 啦。OK， 跟住繼續安裝得啦。由於我之前安裝過啦，所以我就繼續安裝啦。咁大家可以繼續安裝咗。安裝完 SketchUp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台邊咧有一個咁樣嘅 icon 㗎。我哋 click 入去啦，跟住咧就會出咗呢一個畫面啦。跟住呢度咧就係講緊唔同嘅單位啦。何謂單位咧？即係例如尺寸啦、米啦、寸啦、millimeter 啦、centimeter 啦。咁我哋通常咧都用呢個 millimeter 嘅。咁我哋而家因為教學關係咧，大家都用呢個啦 ，mm 啦 millimeter。OK， 開咗啦，好睇下先。係啦，都見到我啦。呢度咧有一個你哋嘅繪圖嘅工具啦，有畫線啦，有好多擦膠啊、拉尺啊，好多嘅嘢嘅。咁或者有時咧彈出嚟嘅時候係會唔見咗嘅喎，咁唔使擔心嘅。其實咧 Windows 咧就可以好簡單嘅，喺 View 呢度撳 Toolbars， 咁 Toolbars 咧就講緊呢啲工具列裏邊有嘅，我哋撳一個 Large Tool Set， 呢一個咧。就大部分我哋開頭應用嘅嘢咧都有齊晒噶啦，我哋一步一步嚟。咁下一個要撳嘅咧就係呢個 Views，V-I-E-W-S， 就係呢一個啦。好，撳一咗俾大家睇啦，就係呢個嘅。咁呢個咧就話俾佢聽，我哋一陣間睇嘅圖咧，究竟係呢個 layout 啊、俯視圖啊、側視圖啊、斜視圖啊，定係點樣樣嘅？咁我 close 咗佢啦。咁即係基本上咧呢度嘢已經有齊晒啦。中間呢位女士咧就其實咧係一個俾你參考嘅人物嚟嘅，咁你基本上咧點喐佢咧，佢都望住你噶。好啦，下一個咧，大家要睇嘅咧就唔係部電腦啦，而係睇手上面啦。嗱，手上面嘅時候咧，你要用一隻咁樣嘅 mouse 嘅，見唔見到啊？你要用一隻咁樣嘅 mouse 先至得嘅，即係要有中間呢個碌碌掣啦。嗱，呢個碌掣有咩用咧？睇住咯喎，嗱，見唔見？嗱，當我碌佢嘅時候咧，就放大放細啦。撳住嘅時候咧，就會咧。好啦，撳住你見碌碌掣，其實可以撳住喎，所以咧令到佢變翻唔同嘅角度啦。咁係好方便嘅，當你畫立體圖嘅時候。好啦，另外就係你一個畫面嘅時候咧，你要推嚟推去嘅，即係你話我喐你去嘅時候咧，可以撳 H 出住一個手板啦，跟住喺住撳住，撳住佢走嚟走去啦，見唔見啊？好啦，撳 Space Bar 就變翻箭嘴啦，箭嘴咧就可以指住畫面任何嘅嘢嘅。好啦。我哋第一個要用嘅咧，就係講緊畫線啊！畫線嘅時候咧，就用 L 啦，呢支筆啦，或者撳 L，keyboard 上嘅 L 都有一支筆噶啦。咁但係我哋畫嘅時候咧，因為我哋畫呢個平面圖啦，所以咧我哋畫翻見翻個平面先。平面上咧就見到呢個屋仔啦，見唔見到屋仔？撳一撳佢，係啦。我而家咧就係呢個天空望落去嘅。嗱，你想知道自己係咪天空望去啊？撳翻住個碌碌掣，撳住佢，見唔見呢個 icon 啊？望翻正。如果大家有打開機嘅時候咧，就其實真係難你哋唔到嘅，真係好簡單。好啦，即係望翻呢個人仔啦。好啦，再望翻上面啦，鳥瞰圖啦。好啦，我哋開始畫咯喎。我哋首先畫個正方形先。嗱，呢支筆仔啊，嗱，每支筆仔啊，個 tool 咧都有個磁石功能嘅。我喺中間呢一點度點一點先。好啦，大家都見到呢點啊，點。跟住向嚟一個上嘅方向先啦。嗱，我哋叫上嘅方向先，就打1000啦。嗱，1000。1000，嗱，見唔見咧？呢個位置咧，當你打嘅時候咧，佢個數會喐噶啦。我哋再嚟下，打1000。OK， 撳 Enter， 咁就畫咗條線噶啦。跟住我哋向右邊又打1000，撳個掣。向下呢度又打1000，撳一個掣。向左呢邊撳1000。好啦。基本上咧已經畫咗第一個正方形出嚟啦，咁我哋去隔離咧再畫一個啦。嗱，咁我哋
簡單啲先啦，先用條線先，呢條線喺度點一點，畫過去1000，畫條線出嚟。好啦，我又喺呢度畫多個正方形咯。好啦，今次嘅時候咧就另外一個方法啦，就可以對翻住隔離呢度啊。當點一點嘅時候咧，拉過嚟嘅時候咧，佢就會幫我追齊咗噶啦。咁你就唔使打100啦。若果你驚嘅時候咧，你可以望一望呢度，係望住呢一組嘢，係啦，都係1000嘅。點一點，好啦，過呢度嘅時候咧，都可以畫，都係打1000，撳 Enter。好啦，接落翻嚟啦，跟住咧點呢度得噶啦，就唔使再打1000啦，係咪好快啊？好，再嚟多個啦，又畫一個100過去先。好啦，其實由於你每次畫完嘅時候咧，佢有個記憶嘅，咁所以大概拉過嚟嘅時候咧，你下方呢度咧都有個記憶嘅，差唔多呢度，佢就會定喺度，撳一下，咁就已經係1000嘅啦。好啦，今次畫呢個方形時候咧，我用呢個 R 掣啦 ，rectangle。好啦，方形咁 R 啦，咁 R 嘅時候咧，個 icon 咧就變咗咁樣，有支筆有個方形嘅喎。好，掂住呢度，向你要喐嘅方向，求其拉咗位先。好啦，跟住又放開隻 mouse 啦，跟住你打1000，逗號1000，撳 Enter， 咁就已經畫咗出嚟噶啦，係咪好快咧？好啦，我再離遠墨少少啦。咁首先我再 L 點一點先。又再嚟1000啦，好，原來好係1000啦。我想繼續畫過去喎，但係頂住咗喎。咁好啦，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撳 H， 撳條掣推個畫面過去 ，H 推個畫面過去。好啦，跟住而家咧，我又畫 R 啦。咁今次 R 點住呢一點先啦。好啦，唔使打字又得唔得咧？去點住呢度，畫條線啦，佢喐過呢邊。好啦。如果你想畫正方嘅時候咧，佢呢度咧就會畫咗條斜線，話俾你聽，呢個係等邊嘅正方形啦。咁點一點佢就好快就畫咗出嚟啦。咁好快咧，我哋已經畫咗4個正方形喺度啦。中間啲線咧，因為冇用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教大家擦咗佢啦。撳 Erase， 跟住見到條線咧，捽咁冇咗噶啦。又或者點一點佢又得，又或者撳住 Erase 向下拉，亦都會捽走咗佢噶。咁而家咧就出現咗4個平面嘅正方形喺度啦。但係因為點同線嚟噶嘛，我哋而家要畫立體啊嘛，咁好快啦。而家教大家點樣畫立體啦。按住呢個掣，圓碌碌呢個掣，撳住佢向上推，見唔見啊？一推嘅時候咧，你就已經見到哇！頭先我所講嘅哇〜1點透視啊，2點透視啊，哇，好犀利啊！冇錯啦，其實而家咧，你已經變成一個畫個透視圖出嚟啦。好啦，呢個女士阻住咗我哋喎，咁我哋咧就可以 delete 咗佢先嘅。我哋用個擦膠捽出佢，捽走佢就得啦。如果你大家有時做錯咗一步嘅時候咧，所有 window 都係啦。咁 control 撳 reset 同時撳嘅時候咧，你頭先嗰步咧就可以取消咗佢嘅。好啦，咁我哋都可以我哋撳翻個 space bar 先。space bar 好重要嘅，呢個就係指住唔同嘅線啦、點啦、面啦都係嘅。點一點呢個女士，跟住撳 delete， 呢個 backspace delete 咗佢，跟住冇咗噶啦。咁而家咧，我淨係要 save 翻呢個正方喺度。碌翻正俾大家睇下啦。呢度咧每一個咧都有好多嘢喺度嘅。我哋有一點喺度啦，我呢條線喺度啦，亦都有個面喺度嘅。咁記住呢個關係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面、線同埋點，好啦，而家咧我哋教大家畫立體啦。咁立體一個立體最基本都有呢個正方體啦，最基本都有6個面啦。咁而家畫攞條線就畫佢咯，線係咩啊？係 line 啊嘛，咁 L。好啦，畫條線先，好啦，跟住又繼續啦，又試下先，1米1000打3個字啦，跟住拉過去呢邊又撳1000，好啦，向下呢度。點開佢又1000，上面呢度啦，拉過嚟撳1000，向下呢度撳翻又1000，好啦，到呢度啦，拉過呢邊打1000，向下呢度打1000，
咁啊呢邊咁而家推過望下咯喎，咦仲有兩邊喎。咁呢度搞去1000，咦好快啦！因為當佢閉合咗個面嘅時候咧，佢而家就變成一個完完整整嘅正方體啦。好啦，到隔離呢個啦，照夠啦，我再畫。咁今次咧點一個，跟住懶少少啦，向住呢邊，咦又係咁喎，追翻條線過嚟，搞掂。向上呢度，咦望呢條線，追翻過嚟，搞掂。跟住呢度直接點落去啦，見到磁石啊，佢會黐住咗嘅，咁搞掂啦。到呢度拉過去，咁今次係追邊一點啊？追下邊呢一點啊嘛。好點，好畫落去，哇搞掂。呢度啊，咁今次追邊點啊？係追呢點啊。咁拉過嚟摸摸先，好摸完搞掂，向下點一點搞掂。好啦，俾大家睇清楚少少，喺呢一點拉翻過嚟，搞掂。另一個方法啦，好，第三個方法 R 啦。今次我哋試下，咦 R 咁樣點咧 ？R 好啦 ，R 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掂住呢度咁畫啦。好啦，咦？你話咦唔係喎，仔 Sir 頭先我畫嚟畫去咧，個正方形咧都喺地下嗰度喎。冇錯啦，當我哋畫線嘅時候啦，而家畫條線俾大家睇下。好，呢條線，哇係咪直線嚟嘅？向緊上咧，好畫落去1000係咪？好，跟住畫過條線，又畫1000。好，畫翻條線落嚟，又1000。咦？點會咁樣嘅平面咁樣嘅？冇錯，因為我哋眼咧，我哋角度咧望埋去直線嘅時候咧，係未必係向咗上嘅。咁所以咧，你見佢呢條軸咧，藍色、紅色、綠色咧係分得好清楚噶啦。咁今次啦，教大家另外一個方法啦。咁點算啊？走上我條線成日亂咁飛。嗱，撳翻 line 先，點呢度點一點。我要向上畫嘅時候啦，咦？呢個究竟向上定向左喺度咧？唔怕嘅，我哋喺 keyboard 嗰度撳個向上。咁樣就一定變咗呢條藍色噶啦，你點喐佢都變藍色噶啦。咁呢個時候，摸翻呢條嘅時候，咁咪好簡單咯，就一定啱啦。掂住呢度，啱啦。到呢條飛過嚟嘅時候，我哋咧就去校箭嘴嘅右邊，係啦，右邊嘅時候咁咪一定指住呢邊咯，咁冇四圍走啦。咁點一點呢度，又搞掂啦。跟住呢條倒翻落嚟，到呢條係啦，就係咁左邊。好啦，譬如摸一摸呢邊，啱啦，掂啱咗啦，搞掂啦。佢畫翻條向下邊，咁啊搞掂咯喎。好，同畫呢個矩形即係 rectangle R 字一樣嘅啫。好啦，要喺度畫個正方形啊。好啦，我要點一點呢度先，但係死啦，佢四圍去喎，唔怕嘅，我只要喺呢度係啦。係啦，喺度撳翻個右鍵，嗱，撳翻右鍵嘅時候咧，咁一定咧就會向上，向呢個方向咧就唔會向住其他方向走啦。咁只要我哋拉上嚟呢度，掂就搞掂啦。嗱，我哋試多次呢邊啦，好，點一點先，誒唔係喎，佢跟住呢個四圍走喎。好啦，今次咧撳左鍵，撳左嘅時候咧就向上呢度拉。搞掂啦，佢只會沿住呢個方向咁拉啦。佢點一點呢度，係啦，佢自動會閉合咗啦。咁係好快已經畫個3個正立方體出嚟啦。咁好似我哋再移過少少啦，咁褪翻嗰啲係點樣啊？即係將嗰個圖褪翻過咧，就係咁 H， 係啦，咁拉佢過先。好啦，今次咧教一個非常重要嘅鍵啦。咁呢個咧就叫 Push and Pull Tool。即係咧拉或者推嘅鍵啦，咁就係 P 啦，兩個都係 P。咁樣撳個 P 字，跟住咧個 icon 會變咗咁樣嘅。點一點呢個面，見面啊 ，highlight 咗呢個面，撳一撳佢，哇，一推，咁搞掂啦。咁呢個時間咧，當然啦，可以撳1000又得，好精準啦。又或者，好，我撳 Ctrl Reset 翻轉頭先，
拉佢，跟住點一點呢度，搞掂啦。咁咧就會見到呢個4個立方體用唔同嘅方法出咗嚟啦。好啦，重溫下啦。今次咧，我哋教咗大家用個 L line 呢度啦。咁其實咧畫線呢一組嘢咧，例如畫弧線啦、方形線啦、圓形啦、好多嘅 art 位啦。咁其實咧呢一組嘢咧嘅用途都好多嘅，你哋可以試下玩嘅。咁呢度咧就係嗰個物件嘅 push pull tool 啦。跟住咧 offset 啦，呢個跟住會再教你嘅。咁最主要咧係講緊呢一組嘢，擦紙膠，跟住係嗰個 view， 即係話唔同角度望埋呢張圖嘅。跟住咧就係講緊點樣去喐動你個畫面啦。首先摸熟咗呢度先，自己玩熟咗呢度先。當你呢個玩得好熟嘅時候咧，其實咧自己好快進入下一 part 嗰度啦。咁跟住落嚟咧，我下一堂嗰度再教其他嘅工具俾大家。